我咁呢條咧就文字體咁樣啦，呢個研究人員咧佢就聲稱咧喺 at the end of the experiment 仲有一啲 liquid 嘅，好啦，咁點為之 at the end 啊？咪就係 t 等於24嗰陣咯，因為一開始係 t 等於零啦，咁佢就會 last for 24 hours，咁所以我哋就想揾咧，當 t 等於24嗰陣咧，究竟嗰個 v 啊，個 volume v 啊，仲係咪大過零咧？咁我哋就由呢條式開始嘅，因為佢俾咗個 dv/dt 嚟，好，咁所以 v 咧其實就 in 翻呢嚿嘢，咁你 in 呢個咧就好簡單啦，就係負 t square 加 c 啦。咁問題個 c 係幾多啊？咪代翻去俾你嘅呢個 information 咯。佢就話 t 等於零嗰陣咧，就有580 cm cube 嘅。咁所以我哋就會 put t 等於零，同埋咧 v 等於580。咁即係會計到咧個 c 咧就係580。咁即係話咧呢個 v 咧其實就係負 t square 加580。好啦，咁跟住咧，我哋就計一計，當 t 等於24嗰陣會發生咩事？咁就係負24 square 加580。咁你會計到咧個 v 咧係4嚟嘅，咁係 greater than zero 嘅，咁即係仲有 liquid 剩啦，啊 still contain some liquid 啦。咁變咗咧，我哋就會係話佢係 correct 嘅，OK，佢個説法咧就係正確嘅。好，咁就搞掂 part A 㗎啦。咁跟住 Part Boy 咧，其實係一啲可以話係 rate of change 嘅題型嚟嘅嚇。咁我哋就有兩個方法啦。咁第一個方法咧就用 implicit differentiation，咁咪就會 differentiate both sides with respect to t 咁樣嘅。OK，係啦。咁就產生翻左邊咧就係 dv/dt 啦，咁右邊咧就係 2h 加24，然後就會係 dh/dt 啦。咁呢個咧就係我哋一陣想揾嘅嘢嚟嘅。咁至於 dv/dt 係咩嚟啊？咪就係負二 t 咯。咁所以我哋就寫翻負二 t 等於2h 加24，然後再乘 dh/dt 咁樣嘅。好啦，咁個問題就係咧，我哋而家要代個 t 等於18落去啊嘛。咁 t 等於18嗰陣，個 h 會係幾多咧？呢個就係個問題啦，係咪？當 t 等於18嗰陣，個 h 係幾多咧？咁你可以留意翻咧，我哋咧對於個 V 咧係有兩個信息嘅，係咪有兩個 information 都係關於個 V 嘅？咁只要你將呢兩個 equal 埋一齊，因為呢兩個都係 V 嚟㗎嘛。咁跟住你呢個時間再代個 t 做18，咁你咪計到佢對應嗰個 h 咯。好啦，咁我哋就試下將呢兩個 equal 埋啦。就係 h square 加24h 就等於負 t square 加580，然後咧就會 put 個 t 做18落去。咁即係 h square 加24h 咧，就會係呢個計出嚟咧係正256嚟嘅。咁所以咧你就會擺翻過去咧就係減二，我寫多少少啦。呢個係負18 square 加580，所以 h square 加24h 咧就會減256等於零，咁就會計到咧個 h 咧 conform 係零一嘅啫，計到8或者負32，咁負數 reject 啦。因為佢個 h 係代表個 depth 嚟㗎嘛，係咪？好啦，咁變咗咧，我哋就知道啦。當 t 等於18嗰陣咧，個 h 就係8啦。跟住咧，我哋就可以對翻呢條式去做啦。好，咁而家咧，dh/dt when t 等於18就會係呢兩個相除啦。咁即係負2乘18 over 翻2乘8再加24，咁我計到咧係負9 over 10，就係個 final answer 啦。好，咁我先寫低咧，而家我哋有嘅資料先。第一就係有 dv/dt 等於負2t，第二咧就係有 v 等於負 t square 加呢一個嘅580啦。第三咧就係有 v 等於 h square 加24h。咁我哋其實就係有三個英文字母嘅，就係 vht 啦，係咪？OK，vht。咁題目要我哋揾嘅咧就係 dhdt。係啦，dhdt 呢個係個題目我哋要我哋揾嘅。啊，好，咁跟住咧dvdh 我哋會有嘅，dvdt 我哋都有嘅，咁其實就已經齊章㗎啦，係咪？我哋基本齊資料㗎啦。好，所以咧我哋而家要揾嘅係 dhdt。dhdt 咧就係講緊你 h
直接去唔到 t 嘅屋企，咁所以去咗 v 度先，再由 v 度去 t 度，咁 h 去 v 個屋企咧就係 dh dv，咁啊再乘咧 dv dt。咁但係 DHDV 係咩嚟㗎？DHDV 咪即係一 over dVdh 咯。咁你 dVdh 好簡單啫嘛，就係一 over dVdh，咁即係2h 加24係個分母。咁我就一 over 啦，跟住咧 dVdt 咧就揾咗啦，就係負二 t 啦。OK，咁所以咧我哋就已經基本上有 DHDT 嘅啦，就係呢嚿嘢啦。好啦，個問題就係、咁，我哋而家要代個 t 做18啊嘛，when t 等於18啊嘛，咁你代 t 等於18呢個冇問題啦。咁但係呢個係咩嚟啊？就要揾翻啦。好，咁當 t 等於18嗰陣咧，我哋就將呢兩條 set 咧去砌一砌啊，揾翻個 h 嘅。好，咁我哋而家咧就會留意到咧，負 t square 加18就等於 h square 加24h。好，when t 等於18，咁sorry 呢個我寫錯咗，呢個係580。唔係18，呢個係580。好啦，咁即係負18 square 加580就等於 h square 加24h。咁呢度好簡單 solve 翻呢個 quadratic equation 咧，我哋就會得到個 h 咧就係8或者負32，咁負數當然 reject 啦。好啦，咁跟住咧我哋就會代翻個 t 做18落去啦。咁當 t 等於18嗰陣咧，個分母咧就係2乘8加24。個分子咧就係負2乘18，咁呢度咧就會計到咧係負9 over 10，咁就搞掂啦。